跟住咧就幫呢個 RA 族就磅重嘅。哎呀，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哋嚟開箱 BX00烈風天馬370 RA。烈風天馬係鋼鐵戰魂嘅主角鋼銀河嘅專用陀螺，今次終於喺 X 世代復刻。之前官方有推出過25週年 set， 入邊復刻咗4個世代嘅主角機，烈風天馬都係其中之一。但由於限定商品貨量少啊，好快就被搶購一空。官方推出嘅復刻版烈風天馬套裝就可以俾之前買唔到25週年 set 嘅人去入手烈風天馬嘅機會啊！首先啊，印擊環係3枚印，可以使出 smash 攻擊去擊飛對手。造型上同以往鋼鐵戰魂版烈風天馬都十分相似，無奈 X 世代陀螺發射器係3爪結構，鋼魂係傳統嘅2爪結構，所以啊，造型上始終同鋼鐵戰魂版有少少出入。核輪370 3枚印70高度核輪，全藍色設計就對應翻當年105。底盤 RA 橡膠平腳16齒設計，對應鋼鐵戰魂 RF 底嘅設計同配色。仲有呢個旋風發射器啊，去配合翻天馬嘅顏色啊！嚟到大家最期待嘅磅重環節啊！咁首先啊，就幫呢個烈風天馬嘅印擊環磅一磅重先。其實呢個印擊環咧，我覺得個設計真係幾有型嘅，我對佢都幾有好感。佢個重量咧就31.24 gram。好啦，然之後咧就幫呢個核輪磅重啦。好啦，就6點，個數字有少少敏感啊，跳嚟跳去。係啦，6.34 gram。好，跟住咧就幫呢個底盤 RA 咧就磅埋個重嘅。再嚟個。跟住就幫呢個底盤 RA 磅重。好，就係3.15 gram 嘅。最後咧就將呢個陀螺砌埋一齊，就幫佢磅個總重量啊。好啦，好，就係40.74 gram 啊。好，依家我哋嚟到烈風天馬嘅對戰片時間，我哋嘅對手就係呢個岩獅王，大家都係呢個鋼鐵戰魂嘅復刻陀螺啊。好 ，ready， 3、2、1，go shoot！ 好，繼續啊 Ready, 3、2、1，Go shoot！ 睇下呢個烈風天馬非常之強勢喎，佢爆咗啦！爆咗啦！再知啊，抽佢腳執咯，持久勝利，4比0，好強勢啊 ！Ready, 3、2、1，Go shoot！ 200，我都贏得唔係。好啦，呢個烈風天馬咧嘅介紹就告一段落啦。咁我覺得官方咧係咁出呢啲復刻陀螺都幾好，因為其實我哋對呢啲舊嘅陀螺比較中意呢啲舊嘅陀螺，係玩落去有一種親切感啊，係啦，所以都希望官方會出多啲復刻嘅陀螺啦。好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